近有個位置有個網可以打羽毛球，我哋間屋仔房入面個窗可以望到。另一同學就望下，咁夜仲邊有人啊？你睇錯咋？嗰個同學就當然話睇得好清楚啦。於是大家都驚到議論紛紛。阿瑞喺男生宿舍嗰邊，相隔其實都幾遠，咁夜點會同學生打羽毛球？我哋安撫佢，應該佢睇錯。之後就有同學提議一房4人變成8人，大家在準備瞓之際，我哋同尋晚一樣聽到連續幾次有打爛玻璃樽嘅聲，隔咗一陣有人敲窗嘅聲。但今次就有同學大叫，佢見到窗出面有個人頭，我哋望窗見唔到咩，又叫佢唔好理，可能驚過頭望錯。再過咗一陣，我隔離床瞓上格嗰個見到屋仔對出10米咁上下距離見到有人喺度，而我就瞓喺近窗嗰個位。今次我撥開窗簾布，我見到樹下面左邊企咗個男仔，佢戴住一頂卜帽，即係帽上面中間有粒一又圓形嘅嘢，通常除帽時就會執住嗰度除頂帽嗰種款式。着住嘅衫係中間有一邊有一粒嘢，另一邊有個圈，兩邊可以扣埋一齊嗰種款式。件衫係黑色，總之就好古老嘅款式。右手邊有一個女仔，個頭兩邊都紮咗一個髻。件衫啲紐扣喺側面嘅，顏色係粉紅色。佢兩隻手仲頓住一個盤上面類似放咗茶杯之類嘅嘢，但始終有10米遠。我睇到類似係咁上下，睇得佢哋清楚係因為佢哋係有熒光綠綠紅紅咁嘅顏色包圍住。我見到時佢哋係向前行2步，接着向後又行2步，不斷重複呢個動作。期間我係捽自己對眼，睇下有冇睇錯，但都見到同樣嘅嘢。其實佢哋附近仲有啲嘢，但過咗幾10年已經記唔起係咩。望完之後我嚇到由上格床跳咗落地下。最恐怖都未完，令到大家都好驚嘅係我哋全部都聽到嗰個房嗰部鋼琴有人彈咗一下聲音，真係黐狗線，全部人驚到出晒房。由於去嘅同學多，老師只有幾個，我哋間屋又冇老師同住，佢哋驚到有幾個走去隔離屋揾咗個女老師過咗嚟，係我哋班主任。但佢聽完我哋講，聽到嗰啲怪聲同見到阿瑞打羽毛球，佢只係好咗嘴，點都唔肯同我哋一齊瞓。當然佢只會話我哋心多，再叫埋唯獨一個男老師過嚟。男老師話夜晚絕對唔會仲去打羽毛球，然後又係安慰幾句，叫我哋唔好理咁多，瞓覺就走咗。咁我哋又可以點呢？我其實跳落床時只係大叫，我都見到，但我咩都冇講就聽到鋼琴聲。我覺得原先喺出面都冇咁驚，但係嗰個鋼琴係喺我哋間屋入面就真係好驚。嗰個鋼琴有個蓋遮住，竟然有人彈咗一下，仲係全屋16人都聽到。事後我有問返隔離床同係窗口位嗰個同學，我哋見到嘅係大致相同。總之最後我哋係16人一間房，4人一張床，全部都驚到眼光光到天光唔敢瞓，有2個就喊住到天光。但大家亦唔想再深究嗰間房嗰個鋼琴到底發生過咩事，點解出面又會見到啲咁奇怪嘅嘢。第二朝一早離開宿營，仲會去北鄉，唔記得做乜，但係一個上午行到 PK。以前呢啲地方都相對偏遠，不像現在有車去到嗰度。總之我哋係迷咗路，點都揾唔到佢哋預先計劃要去的地方。最後老師提議唔再揾就回程，我哋早就不知幾想走，又攰又冇瞓過，又遇到咁多奇怪事，仲邊有心機去玩呢？多年後有次睇電視介紹台灣一些習俗的拜神儀式，我見到有些擺設有個男女公仔，同我當年在烏溪沙那樹下見到的外形裝束打扮係一模一樣，但有咩關聯我真的不清楚了。